撈起撈起，食魚生撈起當然係順德菜啦，好意頭啊嘛。今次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南山嘅順德佬究竟好唔好食，究竟幾多錢呢？今次咧就同我老公慶祝生日嘅，所以包咗間房。學府店啊，呢度附近就係前八珍雞煲個頭，都感覺幾好喎。哦，要食水魚喎，不過冇 lift 過，你睇咗係要行樓梯，行啦。呢個就係大廳，我哋包咗房，佢大廳先可以用套餐，包房要散店。坐大廳好啊，因為可以用呢個嘅498套餐貨6個人，好抵食㗎。咁因為慶祝生日啊嘛，除咗我老公之外，另外我仔有個朋友都係同一日生日，咁一齊慶祝啦。飲下紅酒切蛋糕，氣氛好啲嘅。順水角，我再揾順好角。係揾到啦，揾到啦。喂？原來爸爸真係到咗喎。好。冇燒雞。有個花。我揾到一間附近有支燒雞。飲杯。我哋同爸爸飲杯。工作愉快，身體健康。生日快樂！會唔會有？佢有 sauce 嘅。味道幾好嘅，但係呢個份量328有啲貴咯。跟住就必叫即係豆腐啦，有啲似客家豆腐嘅。然後咧，我老公指定話要食燒雞，但係燒雞咧真係唔夠中山好食啊！深圳區大部分燒雞都係差啲。咁另外叫咗呢盤咧就有啲海鮮啊，同埋有啲絲瓜咁樣出嚟，大大盤打卡，咁啊清清地幾好嘅。然後就鹽焗花螺大粒嘅，佢特登即刻去街市買，所以都新鮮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叫嘅，就係我最中意食嘅香茅鱔啊，蒸鱔係鐵板鱔，佢係拎到上嚟先開始煮嘅，所以我哋等咗20分鐘，睇佢慢慢咧香味滲出嚟。另外咧就嗌咗個蒜蓉陳村粉都好唔錯嘅，跟住一定要買雙皮奶啦。好，可以，謝謝。哇！係咪唱生日歌啊？生日牆上面嘅心思咧就都幾滿意啦，但係個炸雙皮奶咧，佢睇個 menu 嘅圖片係好靚㗎嘛，個擺盤，但係上到嚟係冇咯。咁另外我哋自己買咗2個蛋糕，咁佢就唔會話加切餅費啊、開瓶費啊呢啲嘢咯。咁所以有時喺個房度都有樣好嘅，因為喺香港冇可能咁嘅價錢就可以有間咁大嘅房嚟慶祝咯。咁呢度埋單咧就圍起每人大約210蚊左右啦。講咗咁多次介紹食嘢，下一集咧就等我介紹下喺深圳福田區做西裝嘅體驗同埋價錢。佢有好多分店㗎。如果你或者你朋友想做西裝嘅話，就記得睇埋下集咯噃。鍾意嗰條片就俾個 like 啦，我係阿塔，拜拜。